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就係天聯嘅大概係1700尺左右嘅單位喎。我哋不如四周圍睇下，跟住我哋啊。咁我哋先由呢個大門望一望個屋型先。咁佢就係以2層屋嘅設計，咁同埋係平面入屋嘅。咁我哋入門口嘅左手邊呢，就會係廚房位置啦。咁就飯廳。落幾級呢，就係客廳，咁客廳嘅背後呢，亦都有個宴客廳嘅。我哋四周圍望一望先。我哋喺宴客廳嘅後邊呢，仲會有一個客廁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就再出去花園望一望。咁呢一個花園呢，就以一個長方形嘅設計，實用面積大概係2300尺左右啦。咁我哋沿住呢幾級樓梯行上嚟睇一睇先。呢個花園就比較深，咁就可以種好多植物啊嗰啲啦。咁好啦，我哋由花園呢邊再望返我哋自己間屋。咁我哋再返入屋睇一睇先。咁我哋上返幾級樓梯，咁啊再望落個廚房。發展商嘅電器陳設啦，咁呢度後邊呢，就有個公用房間，咁亦都係有個公用浴室喺度嘅。嗱，咁沿住我哋又再出返去。不如上去2樓嗰度睡房區睇一睇。咁上邊2樓區呢邊呢，就有3個房同埋1個家庭廳嘅。咁快就上到嚟2樓啦。咁我哋先睇一睇個家庭廳。咁業主就擺咗張麻雀台喺度啦。右手邊呢，就有2個房間。咁我哋入去主房呢邊睇一睇先。主人套房呢邊呢，佢就會有一個露台嘅。咁我哋就望咗個浴室先啦。咁就有浴缸同埋有一個 shower 喺度。咁我哋行出去露台望一望。露台嘅景觀呢，就會望返係我哋自己屋嘅後花園。咁房間都相當寬敞。就係客房啦。其實呢隻屋型呢，就會係3房2套房嘅設計。咁我哋開燈睇一睇埋個客廁先。咁呢個客廁呢，就同樓下個客廁有少少唔同啦。呢個就會有個 shower 喺度。咁另外個套房，呢邊呢，就會係望返去我哋嘅前庭花園。都係浴室嘅設備啦，發展商當年提供嗰啲啦。咁我哋就再上埋去個天台嗰度望一望啦。咁天台呢度呢，咁就冇加建任何嘢嘅，咁相當之安全。咁我哋再睇埋呢度，呢嗱，如果 B 型屋嚟講呢，就會比較少由自己屋裏邊呢有樓梯直落到去自己車房嘅。咁一般 B 型屋呢，都會係要出返去出邊外街再落條樓梯。
咁同埋因為佢基於呢個單邊啦，咁其實如果你話多車多一兩格嘅話咧，或者有朋友靠你咧，都可以落埋側邊都 OK 嘅。因為最主要就係阻得到其他人。好啦，如果大家對我介紹呢個單位有興趣嘅，隨時聯絡我啊！